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傻傻咩啊？咁今日咧就 day 2啦。咁咧其實琴日咧係我生日啦，咁所以等陣咧我哋就會食翻個蛋糕嘅。係咁食咗啲肉鬆啦，所以係有少少把聲係啦。咁我哋其實已經食完噶啦。有個噴水泉嘅物體啦，我哋而家就去咗條橋嗰度，係啦，咁咧呢度係好悠閒嘅，嗰邊咧都可以行嘅，係啦，咁咧啲水咧係超清嘅咯。如果跌咗部手機入去咧，救唔翻。係啦，咁咧就差唔多行完噶啦，我哋而家差唔多就好。其實冇乜嘢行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去咗嗰個福興公園嗰度啦。咁咧嗰度係又可以浸腳嘅咯，係啦。跟住嗰度咧有一啲鐵嘅嗰啲啊，突然之間諗起小新啊，唔知點解。咁其實咧係廿1號生日，咁但係琴日冇食到啦，所以就但係咧仲有另一個食咗呢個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陽明山啦，我哋就要搭一架叫做小狗嘅巴士啦，係，但係個狗咧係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個狗咯，係啦。呢個啊，咁我哋終於上到嚟啦，你望下超靚咯，呢度係超級靚。跟住嗰邊咧啲花咧，我哋等陣可能會去嗰邊咯，超靚。我哋望上面，同埋其實啱我哋本身都想搭公車，但係等下我哋都係去咗搭的士咯。咁呢啲咧就櫻花辣神嗰啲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但係啱啱個師傅話咧2個禮拜之前咧就好靚，但係而家好多都已經甩晒啦，其實。咁我哋而家就過到。我嘅朋友咪我睇鏡頭都嚟咗呢啲嘢，嗱，因為咧我而家係好嘅恐懼啊！耶！到你打下行先嗰度，超牛細嗰啲樹，真係山。聽下啲水聲，非常清脆嘅水聲咯。我嚇過死我，而家有啲音樂喺度咯，唔知咩事。我而家就上去呢度啦。咁呢度咧都幾靚。我哋就繼續行，我哋終於上嚟啦，跟住呢度呢間。呢個係勁靚嘅咯，大家睇下，超靚咯，係完全俾花淹沒晒嘅啦，已經。呢度都超靚咯，係勁靚咯，呢度完全係大家睇下，成好似小型瀑布咁跌落。咁我哋啱啱咧就搭呢一架車去到竹子湖啦，係啦。咁樣係超靚嘅咯，呢度超靚嘅咯。超靚咯，但係我唔係好知呢隻係咩花啦，但係我就係覺得佢超靚咯。咁咧，顧名思義啦，呢個叫竹子湖咧，應該好多竹子嘅。但係我哋經過，即係搭車經過嘅時候咧，都好多嘅。但係依家咧就冇咩咯。我哋等陣如果再見到嘅話，再影俾大家睇下。過橋啦，我哋而家就咁，但係咧，覺得有啲恐怖咁。超靚咯，呢度大家睇。唔知咩物體啦，總之又有啲靚咯，因為佢係好
多，完全係超級大霧咯，唔知點解超級大霧。跟住咧係，唔知後期碌得好濕啊！啱啱就喺嗰度啦，跟住後尾就送咗啲呢啲叫海芋嘅物體俾我。